甜到黑米子再次推出新品了，这次的新品推介礼可以说是星光熠熠，邀请了港星黎诺懿、李嘉欣和在港发展的马来西亚演员刘芷熙前来助阵，出席推介礼及和粉絲見面互動啦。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比較懶嘅人啦，咁敷面膜係一定要啦。你經常其實有時落咗妝翻屋企出面就已經係瞓着咗㗎啦。咁我自己咧都有係食補澱粉嘅習慣啦。咁我飯後咧通常都會食補澱粉嘅。咁梗係呢件事都係我係好多年嘅 fans 㗎，我咧就係其中一樣啦。被主持人問到男演員會不會也有護膚的煩惱的時候，黎諾懿就說：有㗎，其實男仔同女仔都一樣嘅，不過我就仲簡單，因為我食緊 Jennifer，所以每日都係食天都呢邊自己 collagen。其實食緊 collagen 就係冇太問題嘅，其實我覺得如果想好似我哋咁樣嘅食多啲 collagen 嘅，同埋咧而家咧個獨立包裝我覺得好方便。譬如我哋咁啦，譬如我哋成日都出埠拍戲咧，我一定可以隨時擺喺個喼或者手袋度咧，都係你隨時呢個係我自己最中意嘅。咁同埋效嘅之類啦，咁大家真係可以試下。當然，阿麗也說到，護髮和護膚其實是一樣重要的。頭髮方面咧，好彩我嚟到馬來西亞之後咧，我就託咗嚟我嘅紅福啦，咁認識咗 Jennifer 啦，所以我嚟到都有食呢一個嘅藥品。咁因為我而家呢個新髮型，因為我劇集上嘅髮型咧，每日都要即係燙啊，用熱嗰啲燙啲頭髮啦，同埋都要吹啦。其實基本上係每日都會傷害人嘅頭髮，咁但係我喺呢段旅程呢個劇集裏邊，我就可以學你嘅紅風，就飲到 Harry Apple，所以一路咧 keep 到而家啲頭髮都 OK 啦。